我哋就已經直情行埋咗唔好贏。我明明記得話第三日可以贏。但係應該係可以贏嘅。點解我話可以咧？教練講阿姨講，俾我搞掂呢個。哦！誒，我影到啊呢球。幾好幾好。我知道停咗一陣 cut 俾佢老豆睇。你影一個角度好啲應該。好啊佢有啲靚波，佢幫我 cut 埋出嚟。佢有啊，係啊，佢有嘅直頭冇得頂。佢仲要 cut 得快啊！佢俾佢錄咗嘛，佢係錄緊定係 Sam 出嚟㗎？係啊，佢好勁啊！呢個要讚好專業啊！而家我哋冇咁專業啊。不過你呢球食得，落咁渣係寫得差。唔係都個林德如果你話高大少少林呢個波係係。嗯。打完跟住咧埋啦，揼死。點啊？喺頭嘅，呢啲波就可以走嚟接收。我褪少少俾你啊，我高少少啊。好嘢喎！移開個角球旗啊！哎呀！傳翻出嚟，哇！呢頭生得靚啊，後衞嗰個知踢西貢區啊，試下扯出嚟。澳街都個一個好位置喎，你知唔知啊？扯唔夠行啊 ！Good， 好多。喂。哇靚會下，哎可惜。嗰個打飛機咁大人咧，我撳嘅，夫人。點解唔攞腳控啊？呢球一攞就，即係呢個唔係好選擇。佢講啲嘢都 OK， 似係教練傑志東方。唔係佢意思係可能係呢個都係我講嘅，香港第一個10%球速嘅球員都可以參選，係啊，所以我咪話我就係講波人，係波人打嘅，拉開啊！呢個咩嚟？係啊！
亦中意睇右邊，係啦，有有有有。我哋右邊人，我哋而家呢個係做嘅啦。俾下，射啫，射啫。大哦，佬你俾龍門咁樣話呢啲扣分啦，單刀入咗咪 perfect 咯。呢啲扣分。俾係嘛？幾好，幾好。啊！真係要翻去同佢練下斬角球先，唔係斬波，屌你啄波成日都。即係你扯個波出嚟啊！個波飄出嚟啊！呢啲波點有用啊？佢唔係做唔到喎，做到喎，又得咯。你戳個底，將個波戳出嚟都冇力嘅。講幾下次。單手啊！哦呀！你而家要擔心係爭正選嘅，即係睇下入到去你要打正選。我都唔覺有邊個龍係好冇晒線。我哋呢個年齡層啊，你話同14仔比，唔知之後再算。係啊，粒仔。上佢唔緊要，冇留意得啦。通常係第一集俾到嗰啲位啊，個選擇好好多。end up 你高完之後話係交嗰個位置，我唔覺得。乜啦？嗰個如果你拍埋啊，再細粒啲咧，你都冇得揀。即係如果你咁細粒，你要好 outstanding 先至。你點 outstanding 都唔係做到高波，而家佢哋射波全部都唔射波全部都唔除非你話即係學你話齋好勁會飛波，但係我覺得呢個唔會飛波。嚇？咩事啊？入火咗啦！入火咗啦！創造咁明顯我有明咧，間唔中就喺嗰度。第一下，我喺第一下防線嘅中間咧，我收防。呢個我梗係知啦，因為佢睇啦睇型哎呦！教啊，One！即係中球，球你知佢有上你過多一下，第二下要同埋都前佢哇哇！呢樣真係難，有好多淨係工兵型嘅，唔係啊搶到波走佢 mix 成日落去佢唔香港講貓嘅 Spanish。呢個見到佢班人真係，咁就話佢話點解去 Forward 嗰啲網會走嚟車？其實佢好啱，因為佢仲要喺讀 VSA 添，佢同 I T。
睇我哋屌你冇嗰度國際學校喎。補啦，仲空。呢頭送俾你喎，大佬。係啊。仲要攞多下。哇！唔信？然之後第二就係講形式嘅緊張，即係的五種多佢咯，佢都收腳啦。啲日本呢個方仔落台灣仔先，日本佢又去啦成日睇，咁去台灣，跟住一齊就攞個冠軍，佢哋贏咗，佢試過都係佢自己。二流嘅 MVP 佢嗰個日本 cam 都係我哋未對佢啊，一陣睇下對佢係點先。因為佢唔同足球嘅嘢。咁佢琴日對住啊。交翻俾佢。哇！好嘢喎！交就失敗啦！呢波一定將佢完成咗佢要做嘅嘢啦，係佢完成得好靚啲，即係過嗰下。係啦。撳錯掣添，停咗部機。撳錯掣。即係呢啲波你我抌你啦，我冇係啊個電話。我抌俾你。你有幾睇啊？而家冇㗎啦。你仲有 delete 咗唔多嘢？係咯，唔明你我。delete 曬啲波佢，我同你講安靜啲啦，我錄緊影啊！唔好嘈啦你。過嚟㗎。哇！我想問啊，你覺得成日五人咧都係踢大級邊個叫做學校定係邊度？我學校啊，新義嗰度。但係好多時我覺得咁樣踢大級唔一樣。冇啊！而家新年冇啦，新年更加唔會添啦。學校啊，當學校都大個。我哋嗰陣時係啊，我係咪教？但我見教練冇阻止佢喎。有時教練，有時我就話唔好教練。不過係有個習慣，即係好早年就慣咗打足球。因為嗱，好似我哋上次去台灣咁，佢大腳咪係我哋一對方，我知道我球嗰對方應該嘅，即係我係咧，後邊做上去㗎嘛，一定係尤其你5人，你個場細，我就係話係咪你哋叫佢咁做？因為我見你哋冇阻止佢㗎嘛，正常咁講，唔好係㗎，後邊做。你都係話我鬧佢哋。啲人你點會話唔聽啊？唔係話唔好，即係咧睇情況，係啦。
俾人掹。嗱，好似佢哋仲喺中場，如果仲大腳去到對方龍門嗰位，咁你咪冇咗咯。但係唔係啦，你見到有一個真係零零實實喺嗰個大佢左腳。哦，啊！我個仔咧處男嚟嘅，處得好緊要。緊嘅，你一路喺度旁述。唔係你可唔可以 up 上好 po 上網嘅時候，咁樣瞄咗佢，處男呢個波，你抽音樂，呢個波之老豆做嘅。處男冇問題啊，你擺翻音樂。笑笑。唔係壞事啊。哎呦！速度拉近咗佢，最緊要個速度拉近咗佢。喂，你調咗阿浩家落去打，穩陣咗好多，冇失波。哎呀，不夠波！哦。我唔知啊，但係你佢而家都哇！你一停晒啦，真係攰啊！睇下。攰啊攰啊！咩事啊？有隻蟲踩死。咁恐怖！我哋有練打釘家嘅球啊！你有冇同佢出去私操？我個仔，我自己私操唔到，所以嗰人私操。自己練唔到。冇錢啊，大佬！溫朗灣其實咧，而家扭好，即係唔係淨係扭雪糕筒，要有啲長頸嘅雪糕筒去做咯。即係唔係一條直線啦，當然而家唔係一條直線嚟講。唔好阻住佢啊！追唔追到阿旺好嘢喎！阿旺好快啊！電套啊電套啊！大佬沙田。但佢有踢㗎嘛，即係如果你話你冇佢咁，我都明啊。咁啱最慘就係對住兩隊硬淨嘢啦。同分。但我估唔到佢會輸俾沙場。呢個我哋都輕鬆擊敗沙場。咁你對我哋，我咪輕鬆擊敗你可以。佢係輸俾沙場咯。
啊唔係喎，輸俾和啊！贏三場，輸俾冼次雲，輸俾冼次雲，輸4粒係。但係冼次雲又係第一彎出局嘅喎，已經出咗，又開晒頭嘅小朋友。交俾你啊，鄧艾喎！我梗係自己帶埋去射啦，交。角色可能踢大波嘅，踢大波好似係贏3-0呢個。以為贏緊啦，以為有得算，換晒後衞，係啊，我聽過。因為佢有幾件阿仙奴1-4仔，我知啊，阿本啊嘛，阿本仲有一個樂天嘅好似樂天，收起晒，即係佢要4粒先得㗎嘛，之前3粒得啊，係啊，咁你正常你3粒撳住打啊嘛，跟住咪諗住穩陣咯。點知你知啲小朋友一打起呢個勢就湧上嚟，又俾佢搞掂。咁先出界喎真係。要識傳啊！而家國際點傳得出嚟咧？而家佢隻腳你鎖實就傳哇！冇力啦，冇力啦，攰啦。冇藉口啊！你使唔使 edit 下先擺上網？我真係驚人講嗰啲嘢。我哋冇啊，冇，我哋你有啲都好。好中性喎，你講嘢冇踩人。都係得頭先。